憾咁同大家講，而家咧我係爭緊人過百萬，個情緒唔知咁樣咁開心。又升翻啦！哇，升翻晒！哇！一下升咗600點啊！黐人線咁戇鳩唔玩玩。咁幫人玩咪保守啲咯。我諗住玩5% 嘅咋，即係每注玩5% 嘅咋，咁我穩陣啲咯。因為佢叫我咧要將啲收據俾翻佢，我有諗過就係呢個。嗰陣我就諗點解要咁清楚就係我有估過佢想拎到嗰啲人嘅資料，跟住時候咧同一個佢一齊咯。係啊，咪就係咁啫嘛，本源咯。咧就冇贏就咩咯。OK。總之而家呢件事就總之就冇咗，因為呢單冇咗幾十萬啦。好遺憾咁同大家講，而家咧我係爭緊人過百萬，個情緒唔知咁樣咁開心。即係你中8次咁嘅操作就贏咗1倍咯。即係你就係咁操作嘅，廿幾咁執嘅。我今朝2分鐘咁啊！最誇張係20秒。我話呢份好啊！可以啊！嗱，又贏15蚊啊！黐人線！哇！點解又係咁嘅？唔緊要啦，你唔可以食晒啊！呢啲食唔晒啊！即係唔好太貪心嘅意思啊！係啊，食唔晒，即係食唔晒，唔係講笑。邊個可能食得晒？又買翻佢升，又買咗。可以撳定平倉嗰個掣啊！佢支棍喎嚇，你咪買咗佢升咩？佢支棍你向上嘅棍得唔得啊？得。你支棍。又贏緊6蚊啦！哦，即係睇佢浮動嘅啫，就唔使睇其他嘢嘅。唔使識咁多嘢㗎啦。呢隻係咁啊！但係我見你又點講咧？你鋪嗰啲好似又唔係咁樣。但我睇錯咧？認真玩嗰啲。嗰啲係比特幣啊，呢啲係閪幣啊！哇！刺激啊！可唔可以唔好跌咁多啊？買唔到啊！6蚊啫，好難贏嘅6蚊。你頭先都贏咗10零蚊啦。可以上頭喎，睇嚟。係啊3蚊啊！我就咁睇啊，雖然我唔識玩，但係我睇你咁玩好似好易上頭喎。哇！咩事啊？唉，算啦，佢一陣升少少我走啦，我捱唔到啦。我唔信殘言。冇啊！你而家走梗係蝕㗎啦。唔走近蝕，哇！走啦！淨係走一半先啊，開心啲啊！你啱啱4.4、4.5、4.6你唔走，你依家3.9嚟走。走！算啦，做人又唔好貪心。計下今日有冇輸錢先啦，可能賺錢咧。應該賺錢。計下睇下自己開唔開心先啦。
又升翻啦！哇，升翻晒！哇！一下升咗600點啊！黐撚線唉，有㗎！冇戇鳩唔撚玩？點啊？唔撚玩唔撚玩？嚇！低啦！慕容一走佢即刻升喎，屌你老味！知錯啦，知錯啦！冇揸緊個信念，真係啊！點揸緊？哇！個棍打落去喎！哇！本多啊！哇！打出本多。佢走嘅前1秒都唔爭嗰幾秒，即刻升翻上去。黐撚線啊！知錯啦，知錯。我買得多唔多？唔係咁，但係我自己就未試過幫人玩嘅。咁幫人玩咪保守啲咯。我諗住玩5% 嘅咋，即係每注玩5% 嘅咋，咁我穩陣啲咯。因為喺我角度，你哋輸錢好無謂啊！你哋輸錢就冇下次噶啦嘛，咁咪無謂咯。咁所以我諗住玩5%，即係譬如你俾假設我集咗10萬蚊翻嚟，我而家集咗8萬5噶啦，因為啱啱有人俾咗1萬蚊我打緊機嗰陣，我有8萬5啦。咁我應該譬如10萬，我每次應該就玩5000咯。因為其實你買5000咧，你唔係真係5000嚟噶，你買咗5000，咁然後你個倉就有9500，有9萬5喺後邊，咁樣捱咯。5000蚊，你話係咪賺幾百？嗱，我哋唔好話賺幾多先啦，即係我哋唔好計個 percent 先啦。即係譬如5000，咁譬如每次賺幾多先走咧？其實我以比特幣嚟講啦，咁其實比特幣咧，或者玩以太坊都好啦，比特幣啊，通常咧。應該1000點咧，因為我應該咁講，我冇試過幫人玩，我唔知落嗰個比例會唔會有分別咯。但係如果以我平時玩咧，比特幣1000點咧就大約翻1倍噶啦。咁即係譬如我買5000，佢跌1000嘅，或者升1000啦，即係啱方向嘅話咧，咁就1萬噶啦，就變1萬蚊噶啦。咁1萬蚊，咁你佔1成嘅，咁你咪又有1000蚊咯，係嘛？啊，係啦，你500變1000咯。咁你話1000係咪好難咧？如果你可以望下個市場，其實咧比特幣嚟講咧，一日跌2-3千，升2-3千咧係好基本嘅。咁當然你中晒就係啦。咁所以其實玩5%我都覺得差唔多㗎啦呢件事，因為你玩5%其實你就係計反方向啊。
錯方向嘅話咧，就已經去咗本身500蚊，仲有500蚊檔，已經去咗10% 噶啦。史上最大嘅騙局，偏偏話打機傾偈，冇叫你俾錢嗰啲度打機傾偈，打機傾偈咗，偏咩局？入咗了，龍啊！好，我總之我今晚會入晒表啊啲人，計埋你呢度應該有95000噶啦。你話我成日潛水，嗱咁你諗下炒幣點解唔潛水？前幾個月撈唔掂係咪炒幣啊？炒幣係咪要匿埋啊？咁你撈唔掂邊有心情打機啫？講真，好合理啫。點解估到你入1萬？因為最少入1萬啊嘛。咁咪估你入1萬咯。因為其實個個都入1萬啊，因為大家都係想試水溫啫嘛。所以我咪話點解唔可以輸？點解要玩5%少啲咧玩？即係我寧願玩得穩陣啲，大家都贏係最好咯。即係我玩10%，一陣你知10%其實好大10%。10%我度同你講一次，我當我有10萬玩1萬，因為你係先壓1萬落去，然後咧如果佢反方向嘅話咧，1000點就要嘔1萬蚊出嚟捱咯。咁你就已經2萬蚊，10萬冇咗2萬噶咯喎。輸1000點啫喎，就冇咗2萬噶喎，咁其實好撚多咯，講真。所以5% 都夠噶啦。直播炒，其實我咧，如果你話炒幣想穩陣咧，其實就唔使。都唔啱㗎，因為可能爭2個字啊嘛，因為電話我查過啦，爭2個字有3日先係。咁咪得咯，假咯，講咁咪假嘅咯，完嘅咯，假嘅。已經冇嘢好講㗎啦，連 chat 都唔使 call，我 call 都唔使，因為佢依啲咧咁多依啲一定係官網啊乜鬼嗰啲有㗎，即係唔會咁樣咁撚柒㗎。係啊，你開嗰個 email 啊，啲英文勁撚廢喎，我懷疑中學生寫嘅。下邊啊，即係你覺得呢一封入邊係咪廢啊？呢度就唔廢嘅，因為呢度複製貼上嘅。呢定複製貼？拉落去啊！拉落去啊！你睇啲英文，你睇住咯喎。邊度啊？T 壞啦，所以連撚住啦。咩？你咪第2段又連撚住，哇！好撚廢啊！覺得。Products 問號 to us by email 乜，咁你覆咗佢啲咩啊？咁你 email 嚇？拉落去啊！繼續啊！拉落去啊！但係佢要你佢俾佢唔係，你睇下佢要你啲乜嘢先？佢要你啲乜嘢啊？即係佢而家 send 呢個 email，我將啲錢俾翻人哋，同係承諾唔會再犯咯。係咯，俾翻邊？咁佢就話，咁佢咪問你，佢叫你點俾咯？咪就係咁咯。但我俾翻，唔係好簡單，佢叫我俾證監，佢叫我俾翻，譬如我俾阿窿你俾咗我俾翻1萬，咁佢中間賺咗我錢嘅喎。好啊。咁我有諗過就係咧，因為佢叫我咧要將啲收據俾翻佢，我有諗過就係呢嗰陣我就諗點解要咁清楚就係，我有估過佢想拎到嗰啲人嘅資料，跟住時候咧過嚟佢一齊咯。係啊，咪就係咁啫嘛，管完啦。咁唔使俾咯，點解要俾佢？
search 唔到，你中意咪 call 下嗰個證監會話收到依個咯，你中意咪 call 你 call 完過去之後咧，就係啲電話詐騙，我幫你打俾我上司，柒嘅，聽落去睇個 email 咧，你知唔知我一年中咧收幾多詐騙 email？ 坐喺度冇得戇交㗎。唔係咧，我想講嘉亮咧，你以你嘅 IT 水平去睇呢啲就冇乜用。Use Scholars， 我叫你睇啊，就係字咧，應該係你集資嗰啲字咧用得太撚柒，跟住俾人 cap 圖，跟住投訴，跟住人哋。喂，你開多次個名啦，邊個佢嘅名？邊個名？咩名 ？SY。我哋見到過依個啫。係啊。唔係，同埋點解我覺得怪？其實我諗過點解覺得怪，琴日傾傾下，突然間變咗個男人聲咯，我就諗緊一件事。你都冇聲嘢。咩啊？咩傾傾下？傾傾下，冇得轉咗個男人聽咯，個女人聽咯。我覺得啊，我唔知，可能我有少少亂咗啲科啦。戇鳩。不過咧，我覺得就算點都好咧，係冇撚所謂。香港咧，暫時得一班咧係捉過你網絡上嗰閪嘢俾人捉咧，就係國安法嗰啲嘅啫，同埋奧運嗰啲柒頭嘅。不過講奧運香港係咩？香港人好廢啊！柒乜乜柒柒俾人拉過，我未見過有啲人因為任何有嘅，有啲人宣傳電話都唔啱，好打擊有限。真係。係咯，我點天咪你揾到佢出嚟喎？可能真係先啦，9點幾再打電話，9點幾再打電話。好打擊㗎。Yes. Bogdanov, he did it. Il porte. He went all in. Dump it.賠翻俾人，冇贏咧就冇贏就咩咯。OK。總之而家呢件事就總之就冇咗，因為呢單嘢冇咗幾十萬啦。唉，幫你唔撚到。而家我準備吊頸咯，就係咁簡單咯。賺錢嘅東西都寫在刑法之上。我係咪好撚聰明咧？知啊。好啦，搞掂啦。就係佢點查都查唔到我啦，關我撚事咩？成單嘢。都最好估咯。又派分啊！我輸錢都派啊！
輸錢點派啊？ In the side lane, so as soon as he shows up, Miru has to back away. 我而家點解唔炒 Crypto 要賭錢？因為冇錢，因為 Crypto 個價太高啦，二來就係冇必要咁做咯。因為賭錢，直播賭錢得到嘅嘢比炒幣更加多。我直播賭錢得到嘅唔係淨係得錢，但係炒幣就係淨係得錢咯。Yeah, they're trying to just force take down the tier 1 turret, and they will find it. Otacon's still a little bit angry, making his way into the bottom lane, but now the fight for these. CM 如果有任何無能用嘅資料想爆，可以去 Facebook 搜尋無用公子，第二個笑到好柒嗰個就係無能用爆料網啦，直接寄信息嚟就可以。拜拜啦各位。唉，一係唔睇，唔係啊，我都想唔睇啊，但係佢跌得好誇張喎。